呢度就係香港中華廠商聯合會學習資源中心。嗱，呢一度咧係個圖書館嚟嘅，咁學生可以入去咧睇下書，咁都可以用電腦上網嘅呢度。咁同埋喺呢度咧都可以喺呢度咧睇唔同種類嘅書咯。呢一度咧就係 Food Cafe， 咁呢一間餐廳咧，咁就可以喺度食嘢嘅，可以食下唔同嘅食物。咁呢度咧其實係主要係食物嘅啫。冇咩特別嘅，呢度主要食嘢啫呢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語文字學中心。咁喺呢度咧可以入去練下中文英文嘅。咁仲有喺呢度咧都可以入去打下機，或者睇下電影嗰啲。呢度都係主要呢度係有得學習中文同英文嘅。呢一度咧就係學習部嘅空間。呢一度咧係可以俾人咧休息嘅，同埋喺呢度咧都可以入去做你自己中意做嘅嘢。嗱，呢度咧係做乜都得嘅。呢一度主要係做自己嘅嘢咯。